好，寶哥，喂，我哋睇下先。啊，今日煮啲咩？你咩嚟嘅？你估下？呢個你有食過啦，係咪？細個呢啲啊都會食過噶啦，嚇咁犀利，肯定啦。真係假㗎？煎釀三寶，冇錯啦，最經典嘅以前嗰啲嚇。我哋頭先介紹嘅主角先啦，鯪魚肉半斤，豬肉半斤，好一半一半。嚟個特別啲嘅，你唔係特別啲嘅，都有人做嘅，唔好話有啊唔可以咁樣嘅。好似食開都係鯪魚肉有啲係鯪魚肉，有啲豬肉，有啲蝦膠都得嘅，係冇所謂嘅。嗱，果皮咧，我哋浸咗水啦嚇，一塊2粒乾葱，喎。係蒜頭咧，咁樣一陣拍一拍佢。係嗱呢個醬哼，就係小匙羹仔細嘅啫，匙羹仔半匙羹仔嘅豆瓣醬。我諗住俾啲酥醬嘅，不過又唔知嚇屋企啲老友記有冇咁嘅，是但啦，豆瓣醬啦，豬油醬豬油醬1匙羹仔。咁啊豆豉多啲，豆豉1湯羹。咁啊葱咧，葱幾條啦？呢啲知啦係嘛？知啦，係咯。紅椒紅椒啦，咁樣啦嚇。咁啊西椒啦。係咁啊呢條知啦係嘛？呢碌知道。哇！我以為你唔知啲，不過冇可能唔知咧。茄子，茄子，冇錯。搞掂啲椒色，西椒先，可以攞到啲咁樣啊，又可以。如果你嫌佢唔夠大嘅，你可以攞大啲都得，咁樣啊，咁樣啦。唔知要大大棵咯，片咗佢先。嗱，將我呢個囊咧輕輕地騰一騰佢，去咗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嚇，2、4、6，茄瓜。茄瓜我哋整完之後洗佢先。個皮唔要咩？嚇，嗱，有啲人咧就話咧皮啊要，有啲人就話咩？不過我哋以前咧就咁樣咧，都係間竹咁樣，咁樣，明白。係啦，個尾嗰度輕輕地咧斜少少，咁啊起雙飛，嗱咁樣，冇戒斷佢2/3度啦，即係咁樣2/3，咁樣嚟一件，係啦2/3，兩件，3件，2、4、6、8件，好啦，咁我哋輕輕地洗佢。你呢個版本會唔會落粉㗎？落，你唔落粉咧，佢唔黐嘅。你唔教人哋落多啲粉咩？唔係轉頭先，我記得好似可以落好多粉㗎嘛。落好多粉，落好多粉未必好食喎。個份量就多好多咯。唔係，你個要比加例。啲水啊嗰啲地你唔係你要比例啊嘛。係啊。咁我哋整咗啲果皮先。我好耐以前整過。好耐以前整過。我落多啲粉嘅份量就大好多。唔係啊，你多頭冇用啊，唔好食噶嘛自己。佢咪彈牙啲咯。啊？彈啲咯個口感。彈牙啲，比較實啲咯。係咯，我嚟做碗仔翅嘛。哦，做碗仔翅啊？魚肉嗰啲生菜魚肉啊，碗仔翅嗰啲啊。哦，即係你喺你個頻道裏自己教人整係嘛？冇，唔係教我玩嘅。你記得拍一拍佢。想佢出味嘅，得佢。葱白嗰度咧，俾少少葱白佢哋，等佢一陣爆嗰時咧香啲咯。切埋啲芫茜。係啊，切啲芫茜落去，等佢香啲。我哋洗咗之後咧，拋啲粉落去中間度。係。啊，一樣啦嚇。拋喺中間嗰度啫。係啊，中間度得啦。生粉。生粉啦。好，嗱呢個一樣啦，你可以咁樣掗都得，掗一掗佢。仲快啲。係啦。好啦，搞掂。洗手，跟住搓咗啲餡先。好啦，豬肉我哋呢度咩噶嘛？半斤啊嘛，落少啲鹽落去先，少少。係。咁多，糖俾多少少。好。你可以落啲生抽，少少生抽，少啲蠔油，少少魚露，魚露吊起個鮮味咁樣啦。落少啲胡椒粉，有大地魚粉嘅，俾多少少佢。跟住咧，順住一個方向搓勻咗先。
有啲咩菜式會用大地魚粉啊？肉餅咯，蒸肉餅咯，即係餅你會用嘅？雲吞咯。有冇老友記想我哋整一手雲吞好唔好？都可以，有機會都可以。好啊，不過我下一期有個驚喜，我下一期睇下玩啲咩？嗱，出嚟。好啊。嗱，好快脆氣膠。係你中意自己都有得嗯哼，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叫啲豬肉佬幫你搞埋都得。嗱，你中唔中意落鹹魚蓉啊？落鹹魚蓉落去咧都好正。係嘛？係啊，梅香嗰只啊，定梗係係梅香啦。啊？我啊比較中意咧落少少鹹魚蓉落咧，好過癮，好惹味。係落少少生粉咁少人？夠啦，太過多咧好實嘅。佢出到個氣膠啦，再嚟嗱，嗯，係嘛？點樣為之氣膠？你睇到啊嘛黐住咁樣嘅？嗱，你見唔見到啊嗱，係嘛？係咯，呢啲唔需要話要達到咩嘅，好誇張啊！嗱，俾啲果皮嗯，啊，因為點解俾果皮咧？因為有鯪魚肉噶嘛，所以俾呢啲嗱呢啲鯪魚肉咧，你去街市嗰度咧，魚檔咧，你可以叫佢有味嗰只都得噶，方便。如果你有要求嘅，自己攞個起嗰啲鯪魚肉翻嚟，自己用個匙羹刮都得。我諗應該冇人咁得閒。我哋下一次玩下。好，不過太過複雜嗰度嗱，咁樣基本上搞掂啦。啊，咁樣車下佢啊，喂，喂，係咁噶嘛？我彈到我啊，好難抹嘅呢啲。喂，咁樣係咁樣噶嘛？咁樣搭噶嘛？嗰啲先至靚啊嘛！真係講真㗎，真係係啊，粗暴啊，冇唔係粗暴嗱，放埋啲芫茜落去係啊！我哋留翻少少，轉頭咧加翻面頭嗱，咁樣嚇，多啲葱會香口啲啦嚇。不過如果你唔中意食葱咧，你可以唔落，落葱，唔係即係咁樣講啊！啊，猜勻咗之後咧，輕微。攞一匙羹買落咗啦麻油，喂得啦喎，對，好，好，要唔要反轉一下睇下跌唔跌啊？放喺個頭上，你過嚟，你過嚟，你放喺個頭上，唔係我講冇用啊嘛，你過嚟先。冇啦。啊！如果跌咗落嚟，可能啲觀眾食飯睇到噴飯，噴啲口水出嚟咁樣。係你有冇搞錯啊？咁都失敗咗，原來又抿上去啦。係啦，落咗係咪會煎燶咗嘅？唔係和味啫，糖係和一和啲味。不過都容易煎燶噶嘛，係咪？哦，係咁啊，一定係啦，佢搶色噶嘛。你冇糖又唔得噶嘛，嗯哼，係嘛？好快手。嗯，哇！你好熟手，好快手。唔係時間關係。你呢個有整咩？平時呢度呢度我冇整㗎。係咯，你有咁熟手？搞錯啊！我哋做咩㗎？做廚房啊，大佬，唔係做醬房啊！你唔快手快腳嘅，俾人哋話你嘅以前，即係以前啲師傅點啊？拍台啊？拍台咁緊要？係嘛？點知拍台咁緊要啊？你知咩呢啲説話啦？係嘛？唔知喎，一時交叉，講幾句咯。唔講，講嘅一陣間又話你，又話我哋。嗯，一間你平時啲老友啊睇到條片話你扮晒嘢，係嘅，係真係燒熱個油先，咁啊轉頭我哋一個程序快好多。好啊，好啦，跟住生細少少，跟住慢慢啦，慢慢將呢啲青椒啊、向下放先。紅椒啊。不過你想好煎咧，出嚟有種方法都可以嘅，輕輕再滗少啲粉，咁啊好好煎嘅。不過滗粉咧太過多落嚟咧，我覺得口感冇咁靚。係啊，咁你慢慢轉下佢咯，咁樣慢慢旋轉下佢。如果火大個頭咧，慢慢烘一烘佢先。係。
屋企啲老友記咧，如果即係有啲熱結鑊嗰啲咧，煎 pan 咧都可以咁樣做嘅，唔需要話一定呢啲炒鑊嘅。鐵鑊、熱結鑊好煎啲咯，佢平輕嗰啲咯。係啦，佢平均啊嘛。啊，有少少焦焦地啦，係嘛？有啦，煎晒啦。嚇，係啦，揾咯，我反翻過嚟，我哋撈起嗰啲先，即係撈起呢啲先，同埋茄子一齊搞佢，呢一間就炸嘅，炸一炸佢。好嘅。因為茄子你唔炸唔好食噶嘛。你茄子炸得唔夠透咧，唔好食嘅。即係好似個心咧，好似硬係有嚿嘢咁。明白。都唔知點樣講佢好。我知道。即係如果你食過啲茄子咧，有啲譬如咁講餐咧，有啲酒樓咧，如果你太過講個頭咧，茄子炸得唔透咧，個心咧好似硬係咧硬硬地咁樣。死實實咁。係啦係啦。同埋咧，佢啲茄子唔係香嘅喎，茄子有一種好似避離咁嗰種感覺。哦，係啊係啊。係嘛？明白。如果冇信心咧，揾隻筷子啊。係木譜。係啦。如果有信心咧，揾隻手都得，感覺得到有熱力咁樣逼上嚟嘅。係。啊。嗱，茄子一落咧，見佢哋有即係有泡啊，即係浮上嚟咧，差唔多啦。即係呢個油溫咧有6-7成嘅啦嚇。你太過高溫又唔得嘅喎，太過高溫一燶咧入邊啲餡未熟嘅喎。係啊。嚇，低嗰頭又唔得喎，低嗰頭佢含油咯喎。佢又沉咗入去。唔係，佢低嗰頭咧，佢茄子好快就食晒啲油啦，就唔好食嘅啦。咁你一食落個口咧，成個油嚟嘅，你都唔想食。明白。嗱呢個時候咧，出嚟，你呢個時候咧就唔好細火，大火啲，一直攪拌。呢個過程咧，起碼嚟講你都要炸兩分鐘多啲嘅。因為佢入邊咧豬肉餡咧冇咁，即係鯪魚咧容易熟嘅喎，豬肉咧冇咁容易熟嘅喎。係啦。炸到點樣為之得啊？都係變金黃。係啦，冇錯咯。嗱，而家炸到差唔多咁上下，係咪？係。跟住咧，你落埋其他呢啲落去，因為頭先未熟啊嘛，我哋煎啊嘛。係。頭先呢度咧用咗差唔多7-8成熟度咯。好，我哋應該車埋落去先。嗱，啲火記住，嗰啲火要大啲喎，冇生細火喎，即係呢個火啊。係。嚇！一生細火咧，嗰啲一陣咧嗰啲油咧全部入晒入邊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七七八八啦，七七八八咧你可以咩嘅？攞出嚟啦。唔係攞上嚟先，再將個油溫升高佢先，再逼一逼佢。再炸多次。係啦，將個油溫升高佢先。好啦 ，OK。你一聽聲就知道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啦。好，搞掂，倒起佢。嚟啦，我哋而家爆香個料頭先。呢個過程咧，記住要爆香佢喎。如果你唔爆香咧，佢個冇，即係佢炒餸一樣嘅啫。你唔爆香，你料頭咧唔好食，唔香。跟住落埋呢個，你醬嗰啲。咁你咧可以落埋個少少果皮。你可以呢個時候可以生細少少，落少少紹酒。你有湯咧就俾湯啦，冇湯咧唔緊要，你中意俾咩咪俾啦。湯咧用冇差唔多俾實兩度啦。係。睇下你中唔中意多啲汁撈飯。如果屋企咧，譬如咁講簡簡單咧，整個蒸羊三寶啊、脆條菜啊，滾個湯，你自己睇下咯。嗱，好，我哋落埋落去。唔係炸完就咁食㗎呢個？我哋下一次就玩一手呢啲㗎啦。你呢個唔同啲喎。呢個唔同，呢個煎羊三寶啊嘛。我仲以為你係街邊嗰種炸完就食。唔係，錯咗。之後我哋掹一掹佢先。係。可以落少少糖。好。一匙羹仔糖和一和佢，俾啲蠔油。蠔油咧，若冇咧，一湯羹到咧。好嘅。係啦。少少老抽啦，少少，好少嘅老抽嚇。俾翻啲色。係啊，因為應該差唔多啦。
即係係應該差唔多啊。俾啲胡椒粉啊，中意落胡椒粉可以少少啊。麻油一圈，生粉咧，好，即係豆粉啊，一匙羹嗱，我哋可以慢慢落，咁樣，對，咁樣得噶啦喎，好，得噶啦。好，嗱，落埋少少葱花，芫茜，可以加少少想嘅野味嘅，可以加少少魚露，啊，一細匙羹仔得落，側邊落，好，搞掂，搞掂啦。哦，唔使砌啦，就車落去，自然啲好嘛？好，等佢自然啲靚。我哋今日介紹一個啊懷舊版嘅煎釀三寶。唔中意炸嘅朋友就煎咯。